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樣咧，嗨，你去咗邊啊？哇 hello，我依家哦，你喺度啊？OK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錄一段 Minecraft 片嘅，呢一個嘢咧就叫做 Mob Survivor，唔知咩嚟嘅。總之就係打怪㗎啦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同，咁我今日咧就會同阿 Kelvin 咧一齊嘅。OK，OK。咦，原來有劍㗎，我俾啲啱啊你先啊。你過去攞啦，自己攞啦。唔係其實你做咩冇晒嘅？係啊，因為我攞晒。喂，俾啲嚟啦！嘟嘟你做咩啊？你死好多次喎，應該會。應該會死好多次㗎，我記得係。OK，得啦。而家咧就着晒全副軍裝咧，就可以去啦。等先，咁如果死好多次，你梗係唔攞咁多啦，走啦。我未得啊，我過去先啦。咩嚟㗎咧？耶 ！OK，咁依家過到嚟呢度啦。咁就係有個叫 Mob Spawner 嘅嘢嘅，但係difficulty加咗 high。OK，好啦，依家就有4個位。OK，依家可以開始射嘢啦。等陣啊！哇！救命！救命！哇！黐線！黐線！我最中意食扒。哇！扒河啊！扒河。豬扒，豬扒，好多豬扒啊！我要豬扒搏黐線！哇！唔好。有落嚟啦！唔好撳啦，卡你啦！卡你啦，唔好撳啦！哇！好甜，我得。唔好講粗口，記住。一個 word 嘅 rules 就係，哇！一次過 spawn 兩隻 creeper 喺你後面啊！哇！咁大鑊！哎，走啊！我過去揾你，過去揾你的上帝。哇！好混亂啊！依家發生咩事？哇！救命啊！就嚟死啊！食嘢！哇！救命！救命！喂！救命！喂！救命！喂！我而家睇唔到。乜都睇唔到，乜都睇唔明。哇！救命！咩事？喂！點解會死啊？係咁打，亂打㗎。冇用啊！而家。你後面有 spawner 嘅，唔好唔記得。發生咩事？我完全唔知依家發生緊咩事。哇！黐線！發生咩事啊？依家。等先，我完全唔得，好暗啊！我就嚟死㗎啦！我都就嚟死啦！哇！食嘢啊！食嘢！喂，死啦！哎呀，死咗啦！等陣先。執晒我啲嘢。等陣先，我要教嗰個 speed control。哇！死啊！俾人打。執晒我啲嘢啊！我用牛扒打人啊！哇！呢個戰場真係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哇！黐線！點解會有 skeleton 入咗個水池㗎？OK， 哇！冇入咗 lava 咩事？我入咗 lava 死咗。OK， 依家咁啲嘢咧？啲嘢我喺上面再攞過咯。擺嘢啦，其實係呢個。OK， 唉，再嚟過啦。OK， 今次啊攞啲箭基本上冇用嘅，帶幾塊牛扒算。啲 armor 你唔可以好多㗎。哇！我一落去即刻俾人打。正常啊。都死鬼咗。恭喜！一落去即刻死鬼咗。點解咁叻機嘅依家？係啊，超叻機。你一落去梗係即刻死啦！哇！黐線！咩事？發生咩事？哇！黐線㗎下邊。你應該落嚟睇下，觀賞下呢個咁美麗嘅世界。唔怪之咁鬼叻機啦。係啊，哇！真係嘟咗，O 咗嘴咯，好冇？你係咪攞好多箭？等陣先。
我下面仲有好多字。哇死啦！俾人狂打緊啦！食牛扒，你借我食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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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食扒啊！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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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同佢哇！黐死。線，超多 scare。 OK，死晒。哇！好驚啊！入咧。哇！勁多 skeleton 啊！突然間。係啊。點解你依家有咁多 skeleton？喂食。哇！點解啲 zombie 咁勁啊？唔係 zombie 啊！而家嗰隻。係啊，啲 zombie。應該係 spider 嚟嘅。如無意外係 spider 嚟嘅。如無意外係 spider。救命啊！食嘢食嘢。係啊，我唔記得我冇就係錯。我唔記得咗我冇。哇！又入 lava 真係。我唔入 lava 係唔會死嘅。我唔入 lava 係唔會死嘅。我唔食，我唔要死，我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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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。我哋依家。哇！我俾 zombie 折磨緊咯，依家。食啦你去咗邊啊？哇！喺嗰邊，好戰緊。好啊。超力機。超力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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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爭啲又入咗 lava。lava 嚟嘅。我都打咗我咗黎索。我入水，哇哇哇！哇！隔離超多嘢。收打唔到。我打用起，好似要打用你好多次。食酸下。哇！救命！隔離住，哇！又入咗 lava，唉冇計。冇死冇。唉。我喺度頂住先。又死咗啦！死啊！好力機啊！咩事？哇！黐線，啲魔真係勁到你。算啦，我攞住把劍入去先。攞把劍。我卡住啦。你卡住關我什麼事？食嘢。喂，你嗰把手好冇？打陣啦。點食？死開啊！你做咩一次過啦？攞一隻牛扒啊！你食唔晒㗎啦啲牛扒。食咗晒。哇！咩事？我得。依家冇咩咯。死咗啦！唔係啊嘛，我落嚟啊。冇驚啊！依家咩事？係。點解會咁㗎？喂，咩事嚟㗎？發生咩事依家？依家咩事？依家咩事？依家咩事？哇！唔記得咗食扒，唔記得咗食扒，唔記得咗食扒添。有冇錄音？唔記得咗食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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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記得咗食扒油，唔記得咗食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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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講完啦，你唔係咁，哇咁多嘢喺度嘅點解？哇，殺出重圍啊！得翻2格血，得翻2格血食嘢啦，快啲！巨人使唔使？唔好入 lava，唔好入 lava，記住。我大鑊，記住唔好入 lava。喂，有力機，喂，點解冇用崩彈入去？喂，死啊！入咗 lava，死啊！用 lava。好壯觀啊！呢個戰場。我係咁食嘢。哇！爭啲又死咗。我又死咗。算啦。哇！咁鬼多，一人而家死咗嘞。下一個。唉，算啦。下一集。唉，又死咗嘞。又死。嗱，咁我咧。好啦，咁依家咧，我就識咗 difficulty 啦。咁我哋依家可以見下呢個好壯觀嘅呢一個戰場。我都唔記得咗，係咪有 spawner？spawner 其實可以用木掘爆。呢個戰場真係好壯觀。OK。你等陣先嚇，我差唔多得㗎啦。咁樣咧，我哋依家先發覺原來我哋係要掘擺 spawner 嘅，而唔係就咁喺度打。所以咧，今集係失敗嘅。咁我哋下集就會繼續㗎啦。好啦，大家咁就拜拜。啊，你邊啊？你落嚟啦。原來我哋係啱啱呢個 battle area 喺度。你落去啦，不如。
好啦，執埋呢個先。好啦，咁就配，拜。